OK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坤少啊。今期咧就嚟到雅居樂浩湖居呢個純別墅區哦，睇一睇呢個啱先全新裝修好嘅一套東南向嘅 F 型啊。浩湖居嘅別墅咧係分 H 型同 F 型噶。咁 F 型咧，佢建築面積就會大啲噶啦。可以睇到啊，門口咧都非常之大氣嘅吓。上3個台階上嚟咧就係自己嘅私家花園啊。呢套 F 型咧一樣係上下3層嘅吓，花園又全部做晒硬化啦吓，仲有個坡道咧啲水可以射落去小區呢邊嘅吓，所以咧花園係非常之乾爽嘅。業主咧就做咗個全新嘅裝修，入邊所有嘅水電啊，全部做好晒噶啦，同埋啲斷橋窗啊都做好晒嘅，做咗個全新嘅裝修吓。我哋而家嚟參觀下屋入邊嘅情況吓。呢個別墅擴建之後睇到未？1樓嘅花園咧就做咗個長者房嘅吓，然之後配到啲空調啊、床啊、衣櫃都配晒噶啦吓。而且呢個房間都係東南向吓。嗱，改造完之後呢個廳嘅開間真係足有5米嘅，一啲都唔誇張，非常之闊綽啊！咁業主咧就擺咗個8寸嘅電視啦，同埋好靚仔嘅電視櫃咧，幫你全部裝好噶啦。嗱，全屋咧係無主燈啊，全屋嘅風管機啊，全部配好噶啦啊！呢啲成排嗰啲餐邊櫃都做得非常靚仔吓。呢個空間係咪非常夠啊？嗱，連呢個飯廳位咧擺咗圓台之後，仲有咁富裕嘅空間吓。嗱，大飯廳梗係配大廚房啦，你睇下呢個 U 字型大廚房夠唔夠大？真係非常之 OK 喎。嗱，呢邊1樓一樣有個公共嘅衛生間噶，呢個衛生間咧一樣做咗乾濕分離吓，所以咧成個1樓咧呈現出嚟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實用噶啦吓。所有嗰啲家私電器、廚房嗰啲冰箱啊，同埋爐頭嗰啲全部都幫你配好晒噶啦。咁靚仔嘅裝修，係咪好期待上去2樓睇睇咧 ？OK 啦，我哋即刻上去2樓睇睇。OK。感應嘅樓梯燈啊，同埋咧呢個大理石嘅鋪鐵咧，顯得呢間別墅咧係非常之有檔次嘅吓。咁跟住你睇下原木風嘅一個扶手，加呢個現代嘅玻璃咧，切下倒身起身咧就非常之現代嘅裝修啦，感覺到吓。咁2樓咧呢2個套間嘅，我哋先入嚟呢個大嘅套間先啦。呢個衛生間都夠晒大噶，做咗乾濕分離嘅吓。咁2樓呢個大套間咧，其實佢係放咗1.8米嘅床嘅吓。放完呢張大床之後，空間咧仲有富裕嘅吓，3面落人都冇問題。同埋咧一樣係做咗一個比較貼身嘅書台啦，同埋咧呢個房間係東南向，做咗個大挑窗嘅吓，又係望翻內園景，係咪好安靜咧？9點零鐘太陽已經曬到入屋噶啦吓。呢間大套間咧床啊、床頭櫃啊、衣櫃啊、空調風管機呢啲全部冚唪唥幫你配齊噶啦，真係做到拎包入住啊！咁另外一間套間咧就喺隔籬啦吓，細少少，但係都夠晒用嘅。平時做客人嘅住所咧係冇問題嘅吓，一樣衣櫃啊、米半嘅床啊，同埋風管機啊，都係裝好晒噶啦。所以2樓你係唔需要買任何家私噶啦，拎衫就可以入住嘅啦。OK，2樓我哋就睇到呢個格局啦，我哋再去3樓望一望。OK， 咁我哋上到嚟3樓咧就可以見到啊，樓梯都比較闊嘅吓，同埋咧上到嚟3樓之後成層都係主人嘅空間啦吓。咁呢個 F 型嘅別墅嘅話咧，佢經過改造之後呢個主人房你睇下，差唔多20個方嘅主人房喎。有冇見過啊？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4分1別墅咧可以做到咁嘅面積，非常之 OK 嘅吓。咁房間一樣做咗個無主燈啦，同埋入邊嗰啲電製櫃啊，全部幫你做好噶啦。同埋咧主人房咧做咗個風管機嘅吓，都非常之舒服啊！呢種感覺吓。咁呢個色咧就係少少淺色啊，都非常之 OK 嘅。可以睇下入邊嗰個衛生間咧，都比較大，同埋咧有一個細細地嘅浴缸嘅吓。咁中意浸浴嘅朋友咧，呢套咧都可以過嚟睇睇嘅。咁主人房出去咧，仲獨有嘅一個自己個平台仔啦。呢個方向咧就係東南向，望成個小區嘅園林啦，係咪非常之舒服啊？成個園林望出去，呢個位置又非常之安靜吓。呢套浩湖居嘅 F 型咧，業主咧全新改造過之後咧，變成咗4房4衛，有3個套間嘅。咁現時咧業主開價咧就248萬吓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可以現場call 坤少嚟睇睇，現場最真價錢都 OK 噶吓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